又係我啦，咁我今日快速嘅整鬼口水啦。咁首先材料一就一個兜啦，材料二硼砂水啦，之後材料三啦水啦，普通清水就得嘅。材料四啦就攪拌棍啦，材料五就顏料嘅咩顏料都得啦。咁我就想整純黑色嘅。咁第六個材料就係要一支膠水啦，唔使咁大嘅。咁因為我順手買咗嚟啦，咁樣食大家好。都入少量膠水啦，咁膠水份量隨你嘅啫。咁我今日係整3份水1份膠水，咁所以就睇住個份量啦。咁我個膠水倒滿1層嘅，係啦，咁多啦，咁多嘅膠水啦，就落翻到大概到呢個花嘅位，多少少，係咁樣啦。咁仲有少少，咁我就倒落去啦，費事浪費大家時間啦，係啊。咁樣啦，咁就可以將膠水同水撈勻啦。咁樣啦，撈啦，咁唔好撈得太快嘅，咁因為佢會彈啲水出嚟嘅。慢慢攞啦。咁點為之得咧？咁就係撈到冇晒膠水絲啦。咁我而家係冇晒，好快咧，冇晒膠水絲嘅。好啦，咁樣啦，冇晒膠水絲，好興啊部機，拍完片就唔拍嘅，冇咩電咯。咁我而家咧，因為我趕時間，咁所以我就而家就可以落顏料嘅。咁顏料我整深黑色啊嘛，咁就落多啲顏料先。咁大家見唔見到咧？係落咗好多顏料。慢慢撈啦，係啦。勁黑都冇得，可能個 camera 都。咁我撈到咁我吸片先啦，係啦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咁我撈到係好水啦。咁而家可以加硼砂水嘅。咁慢慢撈就起膠噶啦，等陣啊。繼續啊！咁啱啱我有人打嚟。咁慢慢撈啦，咁樣係咪？接受唔到啊嘛，所以話晒俾所有人聽，我中意單身咯。講下，自己都信咗以為單身好，跟住咪叫晒所有兩堂我做單身咯。OK，咁啱啱有人覆 WhatsApp 俾我啦，係啦，唔緊要。等陣啊，嗰陣。我好辛苦㗎嘛啲事，咁我冇理由為咗個男人要睇下我有冇辦法睇翻上邊嗰啲勾嗰度。睇下佢片啊！係啊，係灰色嗰個啊，你所謂指甲嗰個啊。OK。OK。咁繼續嚟。
啦，繼續撈啦。咁就已經起咗膠㗎啦。咁我啲條片差唔多啦。咁我撈到一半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你繼續加爬山水撈咧，就會成型㗎啦。咁個黏手就落爬沙或者其他啦。之後撈啦，撈完啦，係啦，咁樣咧就成功啦，燒拜拜。